係啊，呢個禮拜嗰個跌幅就輕微嘅，就唔係好大嘅跌幅。咁但係都見到咧，如果喺分區上邊咧，同上個禮拜一樣，其實都係3個跌1個升，亦都係得新界東升嘅。咁今個禮拜新界東升咧，就都個幅度都比較多1.8。咁主要都係沙田第一城同埋御龍山嗰啲細單位，成個尺價比較高，咁所以變咗推動咗個新界東有個升幅。咁但係如果整體嚟講嘅咧，如果係3個區都跌咧，咁變咗其實嗰個趨勢都係弱咗嘅。咁不過我哋睇到咧，喺過去8個禮拜咧，其實都喺159、160呢個區間係橫行嘅啫。即係雖然話跌，咁但係都未至於話係跌穿咗譬如159呢個水平住，亦都係譬如就算過去5個禮拜係4跌1升咧，咁都係偏向而家維持，都係去翻159問邊去，差唔多得160嘅啫。咁所以嗰個形勢上邊又唔係咁快會見到逆轉住。咁只不過咧，即係因為一嚟嗰個樓價升咗成年幾啦，咁亦都最近一啲消息就譬如內地嗰邊多啲公布關於管理嗰啲資金流動嗰個措施出現，令到嗰個股市都比較波動。咁啲市場嘅都會觀望，究竟嚟緊仲會唔會有啲加強嘅措施出現啦？咁所以喺樓市方面，買賣雙方嗰個都會採取啲觀望嘅態度嚟而家轉向。咁但係業主方面咧，其實依然都係比較強硬嘅，佢哋都唔係話去到而家咁樣就會話調翻轉頭去減價咁樣，就暫時未出現。咁個市場上邊咧就係而家放緊盤嘅咧，一係咧就係啲好優質但係叫個價高嘅即係靚啲嘅盤，咁一啲咧就可能係平但係就比較差嘅質素。咁變咗買家咧，如果貴嗰啲咧，佢哋可能嫌太高咧個價錢，平嗰啲咧就個質素太差。咁變咗佢哋咧，就都係喺度停住咗，即係暫時見到變咗二手嗰啲成交量咧都比較低嘅嗰個水平。咁暫時就未睇到個形勢好大嘅變化。咁所以我哋睇嚟緊落嚟咧，就可能都係維持呢個拉鋸嘅狀態一段時間先咯。係而家嗱，我哋8月，我覺得個機會就165就比較難啲㗎啦。咁可能要睇到9月就係有冇一啲重大嘅消息出現啦。咁譬如嗰個加息嗰個方向，如果係其實都係結果可能都未必會加嘅。咁可能嗰個心態啊、市場啊，或者內地嗰邊亦都唔會再推一啲咩緊縮嘅政策去管控嗰個資金嘅流動嘅咧。咁定咗落嚟咧，咁啲人如果再加埋嚟緊啊，有好多一手盤啊，咁嗰個反應睇下佢哋開嗰個價係點樣樣。咁當然而家個趨勢可能發展商即係當然未公布啦。咁我哋睇可能會見到而家慢翻落嚟嗰個價都會相對係冇之前開得咁高嘅話嘅咧，個反應如果比較良好咧，就令到二手嗰啲買家咧都可能個信心大啲，就出翻嚟。咁但係始終即係嗰個唔係一個好重大一個刺激作用住咧。我哋相信165呢個水平可能真係去到9月甚至可能即係10月嘅時間先會出現。